反斗奇兵5係上個禮拜就上映咗啦，而今次個大反派唔係邊個，而係平板電腦 LilyPad。Hi， 你好，我係莉莉平板，一齊玩。咁如果屋企有個小朋友呢，成日都掛住碌 mon 啊、玩 iPad 啊，都唔肯掂下啲玩具呢，咁呢套戲可以成為你最好嘅教育啟蒙。咁喺電影入邊啦，一班玩具們咧，佢哋初遇到 LilyPad 嗰陣咧，佢哋就好驚啦，擔心佢哋個主人 Bonnie 會掛住玩個 iPad 啦，而唔玩佢哋，遺棄佢哋啦。套戲話俾我哋聽啦，當小朋友習慣咗平板電腦俾到佢哋嘅嗰種即時滿足嘅一個刺激咧，咁佢哋就會慢慢失去玩玩具嘅一啲樂趣啦，甚至乎佢哋仲會失去一啲玩玩具時會用到嘅一啲想像啊，同埋創造嘅能力嘅。咁呢樣正正反映咗咧現代家長嘅兩難啦。咁究竟科技咧到底係電子保姆啊，定係一個阻住小朋友成長嘅一啲絆腳石？嗰啲阿伯玩具咩啊？咁劇中嘅小女孩 Bonnie 大個女啦，佢開始會介意自己社交群組入邊嘅一啲小圈子啦，同埋排擠嘅行為啦。咁呢樣嘢就其實提醒緊我哋啦，小朋友慢慢長大，佢哋可能會遇到一啲網上嘅欺凌啊，或者會因為朋輩嘅壓力啦而焦慮啊。咁我哋唔可以成日諗住話控制佢哋嘅環境，而係應該喺佢哋有需要嘅時候啦，去陪伴、理解同埋開解佢哋啦，教導佢哋點樣用一啲正確嘅方法啦、真實嘅方式去認識朋友啦，唔係淨係靠阿 LilyPad 去同人哋去交流相處。我哋需要支援。咁大家唔好誤會喎，成套戲咧其實冇話將科技去黑化嘅。其實關鍵嘅係咧，我哋唔好俾一個 mon 取代咗我哋人與人之間真正嘅交流。玩具們佢哋嘅一啲堅持咧，其實係一種情感嘅溫度啦。科技只係工具啦，往往大人對小朋友嘅陪伴啦，先可以留住小朋友心底入邊對世界嘅好奇心。咁大家睇完呢套戲啦，或者會想放低手機去陪小朋友玩翻個10分鐘。大家覺得依家呢個數碼年代咧，要保留小朋友嘅童年，最難嘅係咩呢？留言話俾我哋知啦。咁我哋大家一齊嚟傾下啦。